YMCA 校際 Fierce 勁爆劇場大比拼又翻嚟啦！喺今年，我哋會帶嚟更強大嘅陣容，演更勁爆嘅好戲，繼續喺舞台上邊振翅高飛。嗱，各位巴打人絲打，想知驚人內幕，想聽花邊消息，咁就要收聽我哋校際 Fierce 嘅特別節目勁爆 Talk 啦！我會收落第一手嘅資訊，專訪台前幕後嘅各路人馬，喺勁爆 Talk 度同你哋一齊講呢啲，記得收聽啊！大家好，我係小新，你而家收聽緊嘅係 YM Radio。歡迎啊！收聽我哋勁爆 Talk 啊，又係我 Andre Ivan O 啊，係啦，希望大家聽到我把聲唔會覺得煩厭啦。咁今日咧就收到咧，唔係邀請到啊，好榮幸啊，我哋嘅培正嘅學生啊，個隊名叫做亮亮有兵啊嘅隊伍啊，上嚟接受我哋訪問嘅，你同大家打聲招呼先。Hello， 大家好，我哋係亮亮有兵。OK， 即係佢哋嘅 slogan 就係叫大家好，我哋叫係亮亮有兵嘅，唔緊要啊。好，咁我哋逐個介紹下先啦。Hi， 大家，你係？我係子妍啊，我係 Emily 啊，我係 Betty， 我係阿森，我係盧溝橋。係啦，我哋咧隊員咧就應該有6個嘅，仲有一個偏啊。今日咧即係有要事要做啊，即係百足咁多就要做好多嘢，所以咧今日冇時間嚟啊。咁但係唔緊要嘅，我哋都受訪一下，究竟呢個隊亮亮啊有啲咩感受先啊？據我所知咧，培正咧應該係參加過咧2014年嘅校際 Feeder Sport， 然後今年咧亦都參加咗2016年嘅校際 Feeder Sport 嘅喎。咁我問下啲先。咁啊，班底上面咧呢2屆咧就已經係換啦。咁我想問下啲新嘅，今年第一次參加嘅學生啊，譬如 Emily 啊、子妍啊、Betty 啊，都係第一次參加嘅時候啊，第一次仲有盧溝橋啊嚇，第一次入門班嘅時候，究竟係咩感覺嘅咧？興奮嘅，好期待呢個活動咯。真係㗎。但係本來你本來係覺得 Feeder Sport 係乜嘢嚟嘅啫，其實。唔係都係戲劇嚟嘅啫咩？哦，即係本來以為佢係一個戲劇堂嚟嘅。隊長 Emily 有冇嘢講啊？哇！你問起我啊，好啦。初玩嗰陣時啊，覺得呢樣嘢應該係啲普普通通嘅嘢咯，都係好似好易做到、好易玩到嘅 game 咯。但係之後上完入門班之後，越上越耐啦咁樣，跟住就開始發覺有啲 game 都幾難玩，有啲嘢都要用個腦嚟諗，仲要轉數轉得好快啦。係嘅，即係轉數快嘅，即係你會覺得佢係轉數快嘅 game 啦，係咪啊？咁譬如因為據我所知咧，你哋成隊咧都有玩跳舞嘅喎，咁但係呢一個 Feeder Sport 咧，就係都係上舞台度做表演嘅時候咧，你哋會唔會即係克服咗呢一種上台緊張感先？首先會唔會㗎？即係譬如頭先聽子妍聽Emily 講啦，佢話其實上到去玩 Feeder Sport 就係一種好即興嘅遊戲嘅。咁即興嘅遊戲或者係戲劇啦，咁上到舞台嘅時候，你哋會唔會首先冇咁緊張先，然後就會容易啲開放自己去玩啊？會，即係如果開頭第一次上台係會緊張啲咯，但係上多幾次就覺得冇乜嘢。冇乜嘢，即係但係即係呢個舞台嘅經驗，即係都未必會令到你覺得其實上舞台都唔使驚㗎喎。但係係咩原因嘅？即係平時應該都跳慣舞㗎嘛，係咪㗎？唔係，都唔係嘅，即係可能即係跳舞同埋戲劇，可能真係兩回事嚟嘅。因為始終係即興，同埋成班一齊上去冇咁緊張啊嘛。咁所以咧就成班一齊上去就冇咁緊張，但係咧呢個始終戲劇就係另一回事嚟嘅，咁所以都會緊張嘅，係咪？咁去到後期啦，覺得點咧？
有啲 game 會難啲咯，即係有幾隻 game 會特別難嘅，我都覺。遇到困難啦，係嘛？咁會好怯嘅。會咁掂都會有啲怯噶嘛，咁你對於難嘅實會有啲怯㗎。咁所以咧喺呢個狀況裏面都 enjoy 嘅係咪啊？即係我聽見大家，因為譬如其實我喺比賽過程中啦，或者係去到臨近尾聲去跳舞啊，去到拍 MV 嘅時候，我見大家都好 enjoy 嘅，即係我喺個團隊入邊。咁我會覺得喺呢個比賽入邊又係咪上堂嗰回事咧？咁我覺得咧，其實最主要係一班人一齊玩咯，所以其實我覺得即係你緊張都好啦，咁但係你落到台諗翻，其實都係開心嘅。但係因為其實嗰件事好刺激噶嘛，你上到舞台係咪先？跟住又即興啊，要有個遊戲比賽，跟住就要唔知用啲咩 game 挑戰人哋，或者係呀死啦！到時真係唔知攞咗啲咩題目，就會好緊張嘅。即係其實我會喺後台見到大家都好正能量咧，去鼓勵大家嘅。咁但係達唔達到你哋目標先？即係賽前即係我諗大家都會 set 咗個目標俾大家去 join 呢一個 Feeder Sport 嘅。咁係點㗎？達唔到啊！哎呀，咁啊達唔到嘅，咁啊達唔到嘅呢個狀況係本來嘅目標係想點㗎？想入到決賽。想入到決賽嚇，咁但係今次達唔到目標，會唔會有啲好失望咧？咁又唔會。失望梗有嘅，但係又唔會話好失望。因為始終第一次啊嘛。始終第一次嘅，咁會唔會覺得會繼續落去咧？會嘅。咁心心咧喺2014年咧同埋2016年咧都參加過校際 Feeder Sport 嘅喎，究竟有啲咩分別咧？走晒咁添。好，心心可唔可以講兩句啊？首先啦，隊友唔同咗啦，跟住同埋學多咗嘢，同埋攞多啲經驗咯，同埋其實今年嘅參賽者多過前年好多。係，因為咧，其實我所知道喺2014年咧嘅參賽隊伍就得5隊，但係今年咧一夜躍升，差唔多係成倍喎。初賽兩個初賽，我哋今年兩個初賽加埋有成10隊嘅賽事啦。咁其實喺成個陣容裏邊都多咗啦。咁會唔會覺得哎呀死啦？會唔會太多人啊？唔知點樣識人啊？或者係溝通上邊有好多誤會啊咁樣㗎？一開始都會有。都會有嘅係咪？之後即係譬如拍 MV 啊，跟住錄歌啊，之後慢慢同其他人玩熟咗咯，同埋都有啲舊嘅 friend 喺度。即係都有啲舊見到嘅隊員，譬如我才是主角佢哋啦，係咪啊？咁喺呢一個比賽入邊咧，雖然咧大家都達唔到目標嘅，我知道，但係咧我知道你哋都好威威地攞咗2個獎喎，一個咧就係團隊精神獎啦，同埋一個叫做最受觀眾歡迎，自己嘅獎都唔記得。係啦，咁其實我咧就係你哋嘅輔導員嚟嘅，係啦。咁所以呢2個獎有冇覺得好意外攞到之後？有真係有嘅。喺意外喺啲邊度咧？係真係估唔到落嗰個最受觀眾歡迎獎，呢個真係估唔到嘅。係咪啊？開頭係以為 Deadline Fighter 會攞嘅，係啊，點知就係我哋攞。即係見到佢聲勢咁浩大，諗住都唔夠佢嚟㗎啦，點知都贏咗喎，居然。差幾票。係咯。係啦，世界級，吸引人嘅程度去到世界級係嘛？咁所以喺呢個狀態裏面咧，係仲有一個獎喎，就係團隊精神獎啦。咁我想問下，你哋攞團隊精神獎應該都係可能導師啊，或者係可能我哋其中好多嘅工作人員啦，都觀察到你哋嗰個精神面貌係比其他隊伍都係比較優勝嘅。咁但係我想問下啦，係咪真係咁靚先？即係咁團隊精神先？中間有冇啲摩擦嘅？其實喺隊伍中間。梗係有嘅呢樣嘢。咁一定有啦，咁大家有時意見都唔一致，咁會有少少拗撬咯。但係之後好快都會冇嘢咯，即係大家都會為咗件事着想，都會大家忍一步海闊天空啊！係嘅，咁所以我都明白。咁但係除咗忍之外，咁咪好難，即係好難要。即係收埋埋就好辛苦㗎喎。咁但係大家自己事後都會講翻㗎嘛。係咯，輔導員有幫手，輔導員會幫我哋講。係啊，查社工室講完社工室散啊嘛。係啊。係啦，因為咧其實喺中間咧，我係輔導員啦，咁我喺中間裏面其實都觀察到有啲隊員咧，可能有一啲可能紀律啊，或者係有一啲即係溝通上面啊做得唔好嘅地方，其實即係都有幫手去做一個溝通嘅。咁
可唔可以講下你哋嘅輔導員點樣幫你哋進行呢個溝通同埋解決呢一個團隊精神嘅狀態咧？你想我點樣包裝你啊？你想點樣包裝得你好其實我哋啲啊？輔導員咧非常之有愛心咁樣咧，同我哋嘅啱啊啱啊，繼續啊！團員呢個溝通咗先，然之後我哋再開一個小組會議嚟調解我哋之中嘅紛爭。咁你覺得啱唔啱收唔啊？收貨啊？ OK，唔錯唔錯。咁其實咧係啦，即係其實喺我角度嚟講咧，都希望各位咧有啲乜嘢咧都攞開嚟講啦，收埋，其實對件事冇幫助嘅。咁所以咁好啦，最後啦，咁喺 Feeder Sport 覺得嚇，尤其新參加嘅隊員講下，有啲咩嘢覺得有幫助到你咧？口才好咗，口才好咗，轉數快咗，轉數快咗，大膽咗，大膽咗。交咗，即係個人無聊咗係咪啊？其實就係交咗，即係我傳譯就係即係逗趣啲係咪啊？即係唔錯係嘛？仲有咧，仲有冇啊？忍笑勁咗，我哋有4個字㗎，我哋一齊講，我哋中1、2、3，忍笑排交。救命！救命啊！即係學識咗忍笑同派交咁其實都有好有好處喎，係咪先？即係講求個正面積極 always positive 啊嘛，係咪？即係譬如可能有時有啲先生喺學校見到啲咩好笑嘢都忍住先，係咪啊？就唔好成日笑啲老師啦，希望有啲同學係咪啊？跟住又唔好派交啦，咁樣係啦。派交係咯啊派交係我派，唔係你派，我哋係 Emily 派㗎。唔係啊，唔係咯。 OK，唔係，咁啊，去到最後啦，咁啊，其實呢件事你哋都即係睇到你哋都好 enjoy 去玩啦。而我所知道喎，7月咧尾有一個叫社工局搞嘅禁毒 theatre sport 喎，你哋係咪會參與嘅先？係啊哇！一講咁大反應啊，係啊，咁你哋係咪都係原班人馬去咧？唔係啊，咁你哋係咪又收咗幾隻兵同你哋一齊玩先？嗱，唔夠膽講啦。嗱，唔係兵，我哋係朋友。 OK 隊員 OK，即係啦，咁即係你哋娘有兵會 keep 住呢個名，會參加呢個禁毒 theatre sport 嘅，但係咧就添加咗一啲隊員啦，亦都會有啲隊員離開啦，係咪？例如 Ivan 就會離開啦，係咪？拜拜。佢忙啊，可能係。餵佢啊！係啦，咁啊，希望咧就各位可以留意一下啦，禁毒 theatre sport 啊，7月30同埋31號初決賽。咁啊，留意一下我哋嘅大會嘅 Facebook 啦，都會有呢一個宣傳嘅。咁希望可以之後可以發布俾大家知道詳情啦。咁啦，去到節目尾聲啦，大家都希望咧宣傳一下俾你哋學弟學妹啦，了解一下 Feeder Sport 嗰種樂趣啊，或者嗰種咁快樂嘅嗰種活動啦。咁你哋有冇咩想同呢啲學弟學妹講先？各位我哋嘅紅男兒女，你哋好啊！我哋係娘有兵。咁其實呢個活動係真係幾好玩嘅，即係玩完之後大家都會學識咗啲嘢咯。嚟緊下一年都會繼續有一個校際嘅，係啦，我哋就交俾 Betty 講。會喺臨交報名表之前放上紅藍絲缺，如果有興趣就可以去睇下，跟住再或者去社工室問下社工攞科嘅。係啦。今日啦，好多謝啦，娘有兵啦，接受我哋嘅勁爆 talk 嘅訪問啦，係時候同大家講聲，拜拜。